呢條橋。佢好勁啊佢。係啊。大學城嘅北亭啊嚇，離開大學已經3年啦，我咁就老年大學啊講緊。呢間店名好得意嘅，佢叫做係想開一家食得健康的店。哦，好正常，我食沙律，即係大家已經健康咪即係佢將佢嗰個願望寫喺檔。係啦係啦，諗唔到名應該。係啊，就乾脆就將個應該係食啲沙律啊，或者係即係諸如三文治啊、冇油啊嗰啲。哦，淨係睇個門口你就知道係一間好簡約嘅。係咪叫煙時風啊？呢啲好求其俾人感覺。係啊。係咯，係淨係排下啲字啫，你睇。哇！佢寫小作文啊，他真係。就係啊。點解冇？係喎，嗱，唔係嗰啲低能量餐啊，中餐嚟嘅，中餐嚟嘅。我啱你啊，咩啊？咩啊？本店沒有科技已經很好。嚇唔啱我㗎，我係。常常皮膚好，身體好，吃了不上火不長痘痘。小作文，太多小作文了。嚟啦，入去入去。你好，3杯。这里来，这里越好吃的我越不放心，因为这个平平淡淡，可能味道稍微会淡一点哈。味道淡一点，味道没那么好吃，反而放心。您是在夸他还是在？因為它什麼都沒有，只有鹽跟花生油，其他啲花生油其他唔落嘅。冇落嘅，就鹽花生油，其他都冇配料嘅，冇咪雞胗味精嘅，你整炒得好食冇？什麼都沒放，那怎麼可能好吃呢？炒青椒炒熱鵝。入到嚟咧係真正意義上嘅窗明幾淨，呢個佢係做得到嘅，因為佢全間鋪頭嘅裝修都係一種好殘眼嘅象牙白，甚至乎咧嗱呢個好有誠意㗎，呢個係好有誠意㗎，連筷子連碗筷都係陶瓷嘅，好似盞啲咁樣油啊！好多師傅咧，佢係好興咧炒完餸之後咧淋啲包尾油上去。成個就拎住，咁呢間餐廳咧主打嘅就係健康啊點樣樣，我係有理由相信佢冇做呢個步驟嘅。份量方面真係唔算太多，20零蚊咁樣炒出嚟一碟。試下呢個瓜炒牛肉先。哦，睇落去感覺有啲似，會唔會似醫院嗰啲餐？你唔好講啦。牛肉爭啲排口，唔係好靚，冇醃啊，冇醃得咁濃味，或者佢冇醃過嘅。但係咧，呢啲瓜仔好好食，食到嗰啲清甜嘅味道，瓜有食到牛肉嘅，好靚仔。的而且確就啱先嗰位大佬話啦，屋企炒餸嘅感覺啦，好企理呢個係。呢條魚一上台嘅時候咧，嗰啲花生油嘅濃香咧係好出嘅，呢個係真㗎。油香味，好重嘅油香味，同埋佢個蒸魚豉油都好靚，條魚就還好咧，都叫做新鮮嘢啦。我知啊，我知佢有咩問題啦，冇鑊氣啊！真係佢又話唔熱氣、唔上火、唔生痘痘，咪冇咁熱氣。冇咁熱氣咯，就冇鑊氣咯，變咗呢啲鑊氣小炒嘅東西，就變咗呢兩個其實我都唔係咁青睞嘅原因就係話冇鑊氣啊！以一個燉湯形式上嘅豬排骨，講到明係豬前排㗎啦，佢哋都老火湯。嗰啖湯我冇飲，但係我堅信佢係老火湯。點解？因為嗰啲豬肉實在太似湯渣。屋企煲湯嗰啲湯渣咧炆到腍晒嘅感覺，幾道分菜入邊咧最有肉味嘅反而會係佢豬肉嗰種甜香啊，鎖咗入邊幾好。即係佢想開一間健康的店，食得健康呢個幾樣好健康啊！係咪食得好食？所以係咪健康嘅嘢就唔好食，好食嘅嘢就唔健康，呢個係真理嚟嘅，各位。你話有冇可能係有健康又好食嘅嘢？阿媽煮嘅咯，阿媽煮可能會做得到咯，因為阿媽知道你嘅口味，知道你中意食啲咩嘢。我呢啲有免費嘅，一免費嘅，好啊。
你話用啲餐紙都係靚㗎啦，你講係啊，好韌啊，啲餐紙都靚㗎，冇係啊。係咁假㗎，你係啊，話餐紙係呢個叫做美加美餐紙啊。油嘅方面咧係胡姬花啊。你嗰時11蚊斤紅豆，乜人成日都買翻嚟送俾人家食係咯，啲紅手粥又好食。 11蚊斤。 11蚊斤嘅圍到，哇！你寫餐飯，你講你食2碗糖水都抵啦。咁啊係啊，我哋食多碗添，你講到咁樣，食起身嘅説話味道就好似就啲咯。乜嘢味道？唔鹹咯，寫明嘅，寫明嘅肯定係咁嘅就有炒嘢。安樂係在於話係咯，乾淨咯，係咯，啲食材企理咯。你個屋企都冇寫得買安樂，呢個蒸魚豉油係你咁記嘅。屋企你寫得買仲係咯。冇寫得冇寫得。冇寫得。呢啲嘢都係冇添加嘅，你照得好食。喺度俾人睇咯，你係全部都係嘢，都冇嘢，冇嘢放啦。你啊，紙巾係美加美嘅，花生油係胡姬花嘅，攝影機係索尼嘅。食2碗就賺啦，呢度已幾份啊！經1斤啦，煮出嚟。 11蚊哇，好正喎！呢個真係 O K 啊！你唔係因為阿姨嗰啲語言喺你耳邊，唔係催眠。佢講咗乜嘢我唔記得咗啦已經。唔係呢個好食，呢個好食，舒服嘅。呢個係好嘅。粒粒好酒啊，係啊。白飯任裝啊！白飯飲咗，咁都要好餸飯先得㗎。阿倫，你都食得開胃啲係嘛？等我繼續啊，你哋。下飯啦嗱，為咗你嘅啫。唔係嗱，我澄清一樣嘢，真正意義上想表達嘅係，佢的而且確口味偏清淡一啲。健康，我相信佢係絕對健康，但係莫奈何每一個人嘅口味係有唔一樣噶嘛。想食重口啲嘅説話，真係要咁樣先食得落飯。可能我哋夾菜好好食，我覺得。白飯任裝。我哋都係俾細路哥食一樣嘅。啊你講啦。係啦。我屋企節目一樣嘅，你想好食真係冇幾好食嘅，但係你講食嚟健康就係嗰啲啦。你都諗冇雞精味精，你整炒得好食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咪唔好意思咯，我哋都要買包榨菜嚟到下飯，唔係好下飯嫌佢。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唔係我哋唔好意思，我哋一餐飯。佢點解要開間咁嘅店？佢講開間健康嘅店，佢講佢都要食飯嘅，佢講冇想全部出食啲嘢嘅，冇賺錢自己都要食自己健康嘅嘢，佢開間嘢係講係自己嘅廚房嗰啲。買豬肉喺市場都買最靚那家豬肉，買牛肉又最靚那家市場，你哋去買下。買菜又係那家嘅講最靚，送貨最靚嘅。健健康康，肯定唔會腸胃唔舒服。生意嘅邊得係好食嘅老嘢，細又唔俾佢加。一老細即係冇買嘢嚟，你我做乜嘢要加嘅？人係咯，家買乜嘢？自己帶味精嚟加咩？做乜嘢啊？喺北亭呢邊咧，好多鋪頭㗎，水煮魚啊、酸菜魚啊、無血旺啊、燒烤啊、炸嘢啊，點樣樣？喺眾多嘅呢種所謂唔健康嘅鋪頭當中，有呢間成日有店堪稱清流。健康嘅嘢未必好食，但係好食嘅嘢有陣時真係唔係未必咁健康。世事就係咁矛盾㗎啦。但係呢餐陳家賣食完之後，俾我最大嘅感覺就係我覺得好安樂、好踏實、好冇問題嘅一餐飯。再者，你記住姚大秋大食晒全世界嘅。你今餐飽咗未啊？咩？好老實未？要唔要去食啲唔健康嘅嘢？找麥當勞。我真係未飽你啱先啦，一路同你洗腦，你係冇洗到腦。梗係洗唔到啦，大佬！重口味怪嚟㗎，我呢啲豉油雞精、糖精係味精係我最中意嘅東西。搞麥當勞。